險啊！呢度係 Kilolo 啊，我哋嚟玩嘢。佢話12點閂門，我哋12:02嚟到。好彩佢俾我哋玩，同埋幫我哋搞退款。而家呢度勁口雪，哇！點解仲有人喺度？係啊，佢哋喺度做乜？可能係喎，職員可能係職員嗰啲車喎。睇下幾多嘢，啲雪厚到 ，My goodness！頭先好人啊，嗰啲幫佢處理。係啊，好正啊，好中意呢度嘅人啊。有啲即係可以過一鐘就走。係啊，即係過1分鐘佢都會睬你到傻咁樣。我哋非常好，好多謝佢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揸車翻去搵小朋友啦。3個小朋友，3隻小豬。咩事？影你揸船。揸船。漂移中的車，哇，勁多車！哇，咦？車哦，真係鏟咗過嚟，直頭係嗰對面。收工。Oh dear！哦，撞車啊！但係其實佢可以停我咁佢又要等啲車 clear 咗先咯。前面都有車落嚟。係喎。頭先我嚟嘅時候咧，已經累積咗經驗，就係咧冇車嘅時候咧，盡量咧行中間。係啊。喺張上邊咧，個箭嘴就 drop 落嚟箭嘴，跟住咧線態都冇所謂嘅，接受呢個。總之你唔好撞到對面。係啊。其實撞埋喺樹嗰度都冇所謂。唔係冇所謂，你會阻住你自己視線咯。我停低冇乜，都冇乜。但係有一啲好嚴重嘅事。肚餓，好肚餓啦而家。點解唔玩？知，大家都好小心。咁犀利而家望我哋唔同咩？哇！你唔凍？surprise！半條。啲嘢喺執翻。冇甜鮮魚店，啱啱喺呢度食完嘢。OK 啦，正常嘅味道啦。呢度好似 run 到4點鐘。大蟹，幾大隻蟹？哇！咁多隻腳嚇。今日超大雪，而家嚟到咧小樽嘅商店街，因為大雪關係，有啲鋪咧直頭冇開門。磨平咗。講嘢。係啊，我哋今晚咧又翻嚟呢間 ISO 食晚餐。今次咧我哋有 book 位嘅，我哋入去。今次坐咗上面嗰層，即刻唔同 feel。
喂，媽媽耶！OK 嘅應該。就嬲咗我嗰日，你做乜嘢？啲我冇喊嘅，我後邊我坐喺度咧，我後邊有人收人。好似嚟到不去到必食嘅呢個朱古力蛋糕，咩牌子蜜偷， ？Right。淨係得小樽有嘅啫，機場都冇得賣嘅。係啊，帶唔到翻香港啊。係啊，所以要即刻食。邊個切？我唔知啊，把刀喺邊？喺度。弟弟切， Anyone？爸爸切，我切唔切你切啊？嚇？慢慢切。試下先啦。啊！咩啊？咩啊？我切唔到啊，啊，條嘅。好似生日咁樣。